就會去呢一個長城，仲有故宮嘅係嘛？餐就食酒店嘅自助餐，呢個白粥、小米粥，跟住燕米粥、熱豆漿都有，熱牛奶、麵包嗰啲西式嘢，有一啲炸嘢咁啦，湯啊、豆汁啊、鮮奶。又有水果。我哋而家就去萬里長城啦。咁萬里長城咧，佢嘅長度就係13.171幾英里嘅。萬里長城嘅歷史咧，就係公元前嘅221年，秦始皇咧就滅咗6個國，成為咗中原地區嘅唯一一個政權啦。另外就係帝國啊，統一中原。是不是在內蒙古啊？這種廣袤的這些植被覆蓋啊，包括我哋今日嚟到萬里長城嘅居庸關入口啊！喂，兄弟，有冇信心爬上去？有。嚇！哇！鋪樓啊，依個係。哇！好似最難行。邊一路開始先啊？到呢一個停啦。你嗰一步路係超恐怖㗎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喺嗰度行上嚟，嗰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呢個故宮啊。頭先就安檢完啦。故宮咧就係1420年咧修建成咗噶啦。佢喺明清兩代嘅皇冠啦，一直都喺中國嘅政治中心。直至到1912年咧，清朝滅亡。咁故宮嘅佔地咧，故宮嘅佔地係約72萬平方米，就擁有980座建築啦，包含約8700個房，係世界上最大嘅古代觀典。前面呢個就叫太和殿，最勁㗎啦。導遊，香港導遊排3行先，快啲！咁咧，咁點樣分佢勁定唔勁咧？就係睇下佢上面有幾多隻嗰啲神獸啊！越多咧就係越勁。而家咧就諗住去食嘢先，係。Always feel brand new, sipping on a smoothie, chilling by the shore. Got my shades on, feeling like I can't be ignored.